哦，咁樣等佢煮啊，哦，好有特色喎。好，跟住嚟到套餐之一嘅腸粉蝦餃，一籠一籠裏邊咁樣蒸嘅。終於又嚟到切蛋糕嘅時候，哇！個造型好新。哇！母親節切蛋糕啊！觀眾早晨，今日非常有幸啊！星期六又可以帶到個女同我哋去飲茶食飯啦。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昌崗地鐵站啊！呢度咧亦都係一個交換線嚟㗎。8號線同2號線嘅交換，8號線可以去到邊咧？咪又係陳家祠啊！係。以前咧洗衣鋪嗰陣咧，我哋有鋪喺度，我唔記得咗邊格啦。我記得好似係中間呢一格嘅。有時會過嚟收錢。哦，呢格先啱。得扭蛋啊！而家地鐵站我多咗好多呢啲嘅。哦，呢個係哪吒嗰個扭蛋啊！廣州嗰啲動漫嗰啲卡唔係扭蛋啊！嗰啲動漫，因為產業好大嘅。我哋咧今日咧就會去新興家餘飲茶嘅。咁昌崗地鐵站 E 出口啊，呢個站咧又係好大嘅。當時廣州地鐵2號線、1號線兩條線，咁啊最多人就當然係公園前啦，因為嗰度交換站啊嘛。後來2號線咧就要同8號線分拆㗎，咁咧就要將呢度分拆開咯。咁以前2號線一路去應該係去到好似中大，唔係未去到南站嘅，好似係中大，我唔係好記得咧。曉港咁嗰啲嘅。佢落咗去之後彎咗㗎嘛？定係磨碟沙啊？定係萬勝圍？係啦。咁後來咧就因為要去廣州南站啊，就喺度拆開咗，冇錯啦。然之後咧，嗰個8號線咧就打橫就去到佛山。係啦。咁啊，如果而家仲要磨碟沙咧，其實就喺8號線呢度過去，仲可以磨碟沙咧睇地鐵展館嘅、地鐵博物館嘅。講下今日我哋要去呢個新興家餘咧，係食乜嘢啦？咁咧佢係主要食羊肉㗎，日日飲茶嘅。最好食咧就係酥皮羊奶燉奶啊！哦，好正好正。於佢哋又睇呢個，睇呢個係又係嗰啲扭蛋公仔，好貴啊！咁你唔知佢裏邊係點嘅喎，咁你咪扭咯，係啊。就係呢啲公仔咯，好搞笑嘅樣。個站真係大嘅，E 出口仲要繼續行。啲動漫真係誇張到。真係多啊！呢個係賣廣告，食嘢就喺呢度，可以穿過商場過去又得，喺呢度咁樣行出去又得。哦，呢度仲有AEON嘅喎，哇！嗰啲小朋友玩得真開心啊！哇，係咁揈喎。呢邊就係AEON咯，即係細嗰啲鋪頭啊，佢就唔係大嘅AEON嚟嘅。啊，聞到好香嘅榴蓮味，一開始有粽賣啦。好多時候都係呢哇，都係會落雨喎，嚟到呢度又係海珠區其中一個好大嘅商圈。咁啊，呢度咧就係昌崗路啊，同埋江南西交界處啊，對面好多餐廳嘅。哇！老婆話會唔會冇地方食嘢？唔需要擔心。嗱，大家睇下對面有啲咩啊？我哋會有又一間茶點軒啦，見到係咪？東山湖酒家啦，見到唔使驚冇嘢食嘅，我淨係走咗2間。我哋就會前邊嗰度食嘢，有個麥當勞嗰度啊，嗰一棟係啊，就唔知有冇位，唔需要擔心。冇位對面多到前邊都仲有幾間嘅，甚至乎連陶陶居都有嘅咯。哦，東山湖酒家。係啊，東山湖酒家都可以。上邊呢個啦，荔園，上次我哋上嚟嘅啦，喺49樓啊，好靚風景嘅。又或者上邊仲有點都得。呢度咧，大家唔知熟唔熟啦嚇？香港觀眾唔係。因為以前咧呢度有巴士去香港嘅柏麗酒店，好旺嘅，就係海珠區最大呢個站嚟嘅。即係如果海珠區要落香港咧，其實係呢度方便嘅。依家都好似仲有巴士。有信和廣場啦，係喺呢度都叫做信和嘅。仲有燒料啦，必勝客啦。
咁啊點都得，呢個達標國際好似唔係呢棟喎，大懵啊真係搞錯，佢又呃咗，我都以為係佢老婆，係嗰度啊咁，我記得好似係，因為我嚟過一次嘅，不過講緊係成20年之前啦嚇，唔係嗰個位置，係前翻少少近地鐵站，再前少少仲有明記海鮮酒家，都係唔錯嘅，查清楚啊！前邊見唔見到星都國際酒店嘅後邊就係新興家園，就唔係反方向。呢度就係先由地鐵站出嚟。認錯咗方向，認錯方向。仲有充電站添喎。之前開歐拉嘅時候都嚟呢度充過電嘅，插住電咁啊去食飯咯，幾方便㗎。開咗時唔方便。係開出嚟就唔方便啦。嗰陣開歐拉都開到頭都痛嘅，佢要咁樣打側嚟停，跟住呢邊係大塞車嘅。好煩嘅。昌江路揸車好煩㗎，我好少會揸。有一次咪落學董橋啊，行錯咗咪行咗昌江，好耐之前啦。跟住啊行海珠橋咁樣咯。好精彩嘅。呢邊咧就好多老街坊過嚟食嘢嘅，抵食啊嘛。飲茶啦，團購券都買埋啦。係啊。然咧就除咗餐廳以外咧，就仲有好多服裝嘅產業嘅。廣州嘅服裝產業咧係一個好大，而且喺內地咧都稍為壟斷嘅地方嚟㗎嚇。好多人咧就係而家嚇，我講而家，如果係想白手興家咧，做服裝係可以仲做得到嘅。依家我講係。甚至包括一啲 sales 咧，頂薪嗰啲咧都攞到10幾萬啊！你知唔知啊？賣衫啊，嗰啲 sales 咩中大嗰啲妹啊，老實講啊，唔係話踩人哋，人哋唔係讀好多書，不過佢好勤力，好醒目。18萬有一個古仔係，我算冇18萬斬半啊，9萬啊都駭人聽聞啦。佢嗰啲如果唔係做呢行，攞9000都好高㗎啦嘛。都有個多軍嘅。係啊，咁佢醒目，佢咪賺到錢咯嚇。呢度附近咧有好多嘅。你計啊，拍視頻嘅 top one 就仲翻。新興家魚酒家，咁佢喺南村啊，海珠區前進路嗰邊咧都有間店嘅，好似嗰間先係總店啊，我唔肯定啊嚇。呢度。母親節菜單同埋護士節嘅菜單，嗰度我已經見到一個位啦，位啊，係咪？好有位，真係再晏少少都冇喎，俾個老婆爭啲講中。咁同埋咧，我哋今日嚟咧係已經有一個團購套餐㗎啦。咁同埋咧就係食嗰個羊奶酥皮羊奶燉羊奶咯，呢度好多羊食。佢嘅套餐咧有幾款嘅。呢個係第一個，咁佢哋咧就唔係任揀啊，11點鐘就有㗎啦。今日可用早茶特惠雙人餐，有啲咩咧？沙薑撈羊肉啦，艇仔粥、9肚乳春卷、蘿蔔糕、缽仔蘿蔔糕啊，睇住係同埋菜咯，蔬菜咯。咁啊，我哋咧就點咗呢個嘅。佢呢個係8點鐘開始就有得用㗎啦，部分日期不可用。有艇仔粥啦、鳳爪啦、葱菜牛肉腸粉啦、生椰拿鐵包啦、艾果同埋金牌羊奶布甸，咁啊有3位茶位㗎啦，已經係幾好啦。咁啊不可用時間咧就係5月11號同埋5月30號。咁今日咧係5月10號嚟嘅，即是話咧呢個套餐母親節當日不能用咯。我哋今日知道㗎，係啊，我由買之前我望咗一眼。咁啊，甚至乎午餐都有嘅，燒鵝啊，各種啊，咁啊300蚊。先頭我哋嗰個餐咧就係133，咁啊因為我有會員嗰啲積分啊，成日喺美團用。買嘢訂酒店咧，咁又減咗幾蚊雞咯，似乎仲有特價添。不過今日應該冇，我都有喎。點心2選1喎，今日係星期6，又有鳳爪同埋豆沙鍋餅，9蚊9，點解唔可以叫埋咧？叫埋呢個豆沙鍋餅，今晚我食都得嘅啫，係嘛？有呢個會員專享啊，咁啊應該會員我估應該係要預先充錢啦，呢個唔重要啊嚇。呢個我哋想23蚊一位嘅。咁啊，正常嘅點心啊有呢啲啦，
乾蒸蝦餃喎，哇！攞個籠裝住，大大粒喎。雪梅涼都有喎。咁今日個女嚟咧，話唔定佢會點下呢啲嘅。仲有梳芙梨，嗱佢羊奶嗰啲羊肉嗰啲點心多，羊奶燕麥包又有咧。酥皮焗羊奶就係我哋想食嘅。呢個有趣喎，牛肉球係用涼瓜做落去嘅，羊奶生肉包都有，真係好特別。我哋想食嗰啲羊嘅飲茶嘅點心咧，呢度就有好多。咁當然啦，唔係淨係羊先有嘅，其他都有什麼糯米雞啊、核桃酥啊都有。如果係要正餐嘅咁啊，仲有奶酪烤羊排啊，30蚊一條，3條起叫，好多嘢食㗎。佢哋啲菜式啊、點心啊各方面都係好特別嘅。咁啊，價錢就中等偏上啦。一個送上嚟嘅咧就叫做羊奶脆布甸，原來係咁嘅，我以為個布甸係炸過嘅，原來咧佢係用一個落手啊，一個咁樣包住嘅，同埋凍食嘅咯。中間有個羊奶啊，呢個布甸嚟嘅，羊奶布甸。幾艱難先啊，捉到個女出嚟。嗯。母親節就母親唔使俾錢。咁啊，老豆俾錢，個女啊出嚟陪我哋飲茶，都幾有趣。呢啲小朋友最愛，同埋咧唔係炸得好厲害，佢係焗嘅。咁啊唔會話怕熱氣啊嗰啲，又唔係順德炸牛奶咁啊，佢凍嘅中間。佢中間凍嘅，冰凍嘅中間。冰凍。呢一個點心咧係套餐之一嚟嘅，套餐裏邊嘅點心之一嚟嘅。套餐之後，第二個送上嚟生椰拿鐵包。生椰咧，我估應該係外邊嗰啲椰，裏邊咧就係、咖啡客味嘅餡咯。係咪咧？你估？其實我覺得係佢搬嚟白嘅，但係蒸完出嚟偷食出嚟。哦，嗱個女係咁講嘅。原先係白嘅，因為加個熱之後咧，嗰啲餡料啊，就滲透咗啲顏色落去。睇下係咪先啊？要擺低嚟搣。哦，係啊。咁嘅。裏邊嗰啲係咪用朱古力醬整㗎？所以有呢啲餡咯。咖啡味。真係咖啡味。生椰就應該外邊嗰啲椰子水啊，唔算太濃嘅椰子味，但係咖啡味就好濃。同埋個包都可以啊！呢個幾特別啦嚇，唔係嗰啲以往傳統嗰啲做法咯。真係你同中餐真係中西合璧嘅。等咗一段時間咧，佢就會慢慢凝固。應該係白朱古力開出嚟嘅。好，跟住嚟到套餐之一嘅腸粉啦。呢啲腸粉咁整齊喎，整到腸粉啊！試過都嚟埋啦。套餐之後應該係煎艾果，應該係家鄉煎艾果。如果冇記錯名嘅話，就一人2條腸粉，啱啱好啦。我攞多條咧。3個人咧就樣樣都可以。又可以啊！佢係叫葱菜牛肉腸粉，裏面有葱菜我寫咗，都幾香。但係你話同琴日嗰啲西關嗰啲比咧，呢啲誒多咗份精緻咯，幾精緻，一條一條咁樣。哇！開始嚟啦啲點心，呢個係豬紅湯，呢個係我哋另外加嘅，唔係套餐之一嚟嘅。咩嚟㗎？哇！呢個唔係我哋嘅艇仔粥咁樣啊？係啊，係我哋㗎。哇！現場煮喎。咁樣等佢煮啊，好有特色喎。係啊，艇仔粥啊，我哋嘅係有個石鍋咁嘅，但係要行開啲先啦。哇！呢個煲夠細嘅，正喎，要翻滾一下下㗎。滾下佢，哇！攞個石鍋唔摸得㗎。
使生水啊，咁緊唔使生滾，勝似生滾啊！要生水啊！哦，生水。等10分鐘先好食，好啊好啊好啊！啲料係生嘅，個殼就攞開先。進步咗。呢個艇仔粥咧係套餐裏邊之一嚟嘅嚇。繼續食埋條腸粉先啦，我諗今日實要打包。未必嘅，3個人。咁係因為今日咧個女一齊嚟嘅，所以食得到。如果唔係咧，去到個腸粉已經飽嘅，食埋個粥。啲紅湯先啦。有啲韭菜啊。哦，有韭菜嗰啲。有韭菜啊。嗰啲香味，哇！等等先。係啊，千祈唔好摸到個石鍋啊！真係大吉利是隔離就係醫院，你唔通上去啊！即刻隔離就係啦。醫燙傷仲幾好啊！聽講嗰間。哇！仲有啲浮皮嘅，有啲韭菜。呢邊咧仲喺度沸騰緊咯。咁佢有附送胡椒粉同埋呢個炸脆片嘅，呢個等陣先啊！如果要胡椒粉，呢度仲有胡椒粉。佢原先已經有少少嘅咧。好耐未食過豬紅啦，自從沙縣市場嗰間冇咗之後。咁呢啲咧冬天食都好嘅，呢啲天氣食都冇問題。食完一樣又嚟一樣，呢個就係我哋最期待嘅酥皮焗羊奶。等一等先，等一等先。個女嚟就好啦，可以食到咁多嘢。其實咧，海珠區我認為啊，即係要揾個地方既傳統咧，又有商場行下，應該就係呢度附近昌崗加江南西。江南西咧就係嗰種飲下咖啡啊，好多咖啡店，上次帶大家去睇過嘅。昌崗呢邊咧就成熟啲嘅商圈，即係譬如啲大商場啊咁嘅咯。哇！呢個鋥唔開啲，仲有蝦餃，一籠一籠裏邊咁樣蒸嘅，籠中籠啊，有趣。有鳳爪，亦都送埋嚟，你應該係齊啦嚇。哇！超級多點心。呢好似我哋嗰啲睇社交媒體嗰啲外地人咧嚟到廣州飲茶咁嗰種感覺咯。哇！個腿軟熟嘅。落嚟到呢個，老婆同個女食過都話好啊，試過。咁樣一籠，通常咧俾到我嘅感覺咁樣一籠咧都係唔好食㗎嚇。不過老婆講咗啦，係好食嘅。點會唔好食得睇你先？係啊，價錢有得擺喺嗰度啊！我個皮好薄好薄，裏邊啲蝦有落筍乾，好少咁薄皮係嘛？唔係啊，係咁軟熟嘅皮啊！哦，個皮好軟熟，睇睇啊！因為預計咧，佢一定要整到個皮好厚好韌。呢啲就現場製作或者今朝手工做咁啊，嗬。我好中意佢裏邊嗰啲呢啲貢菜，應該係好爽口，而唔係落芹菜。芹菜咧會搞到啲味好怪嘅，落呢個咧啲味唔怪。果然夠特別啊！呢個唔係套餐之一嚟嘅，套餐之外嘅。喺台面咧嗱，呢個仲係套餐裏邊嘅，同埋呢個係套餐裏邊嘅，鳳爪都係套餐裏邊嘅。牛肉腸粉、拿鐵包、艾果、艇仔粥嗰個，咁大家覺得個套餐抵唔抵咧？我再羊奶布甸係啊，羊奶布甸我嚟。呢個係呢個係，就算你唔點個套餐，我覺得都要試下呢個艇仔粥，咁樣現滾嘅，好有畫面喎。佢都係冧翻一啲係，即係你唔可以全部都係大菜，但係又唔可以全部都係嗰啲平價嘢先得噶嘛。呢個粥就差唔多好啦。其實我最期待就係個粥咯。先頭大家都睇到有幾多配料㗎啦。係啊，嗰啲艇仔粥咧靚嗰啲咧係配料特別多。
有浮皮，有呢個應該係燒鴨啊，係燒鴨嗰啲絲，花生、魷魚絲，而且咧唔好見佢嗰啲嘅下架貨，其實咧好有心思啊，要處理真係。咁啊，再落少少呢個落手啊嚇，哇，夠晒精緻，哇，好熱啊！不過都仲係好熱啊，所以要先滗喺個碗啊，好優雅咁慢慢攤凍佢再食咯。幫我執滿足一啲。喺度沸騰緊啊！依家下邊就肯定有少少黐底嘅，正常㗎嚇。似一個艇仔粥啊，即係嗰啲艇仔粥好多料嗰種感覺咧，佢就做得到嘅。仲有魚片，我哋有時候食艇仔粥咧，即係連我呢條脷咁渣嘅都係食得到，會有可能有嗰啲味粉啊。但係呢個咧應該係冇，因為我寫到食物嘅原味。有時候咧嗰啲花生啊，佢個衣咧留咗喺度咧，佢就會苦㗎。咁咧有時候啲花生咧揾唔到啲，有時候啲花生咧就會變色嘅，黑嘅就唔好要啦。有時候啲花生咧就會唔脆嘅，咁咧佢就唔算太脆啦。咁樣煲法唔脆嘅。咩可能會脆啊？腍啦變成。係變腍嗰啲花生。因為咁樣煲啊。最期待有呢個。呢個係鴨嚟㗎，燒鴨嚟㗎。好正。講開啦，我媽媽。不過咧，食呢個粥咧，從佢擺低到你食咧，嗰個過程係要比較漫長㗎，即係你唔可以急㗎。啊，你一定要等佢慢慢滾一輪啦，等啲水分蒸發晒變糊仔啦。咁樣先至慢慢食到啲艇仔粥嘅精髓咯。出品可以嘅，仲有呢個都未食咧。美食節睇住師傅現場影上邊個皮，咁然之後咧就斟啲奶落去，跟住擺落個焗爐焗，好似都係25蚊定。圈咁啊，整咗塊皮出嚟，嗰啲公仔啊，跟住再鋪佢去呢度，攞去焗，跟住再攞去焗。當時就唔係呢種瓷碗嘅，佢係用錫紙兜，用錫紙嗰種兜。美食紙嗰啲。你邊個幫你洗碗啊？係咯。嚟到而家呢個時段咧，都係客人啦，我講都係飲茶食飯食落嗰種嘅。20蚊定10蚊啊？唔記得啦，係。幾多人排隊啊？番禺美食節係嘛？係啊，番禺美食節嗰次啊。好似呢啲美食節唔多啊。有咁大美食節，番禺係最熱鬧嘅。過年之前我記得好似係嘛。接落嚟到呢個就係今日最期待，就咁呃落去係嘛？就咁呃落去係啦嚇。上邊個酥皮。呢一個先過嚟啊。係啊，咁但係其實發現咧食落咧其他點心都唔差，尤其係個蝦餃。呢度咧佢有其他。同埋個粥都係幾有意外驚喜嘅。嗱咁樣呃咗佢落去。下邊咧就係一啲羊奶咯，咁啊自己滗一羹咁樣食，嗰個羹係已經清潔過㗎啦嚇。哦，急晒落去嗰啲。咁下邊嗰碗羊奶都係多㗎嚇，佢係一齊燉嘅。呢個位置都聞到啦，聞到好香嗰啲奶味。咁遠咯。我同事喺呢度樓上住，仲做緊國企嗰陣咧，咁年紀大過我哋好多嘅。咁嗰陣我最記得佢係入伙嘅時候啊。就即係買咗呢度嘅上邊嘅樓嘛，喺度請我哋食飯咯。咁啊食過一次，當時覺得好滿意，同埋嗰個同事都幾好運氣。佢係沙士嗰陣之前賣咗間舊屋，咁咧就中間咧就住咗喺親戚度，就再買新屋。咁啊沙士前買嗰間屋，跟住沙士啦。咁啊，沙士出現，梗係 hold 住睇住先啦。後來樓價大跌啦，就買咗呢個樓上。咁啊，中間住喺親戚嗰度咯。羊奶咧唔係加水啊，你睇下，如果係加水蒸完咧，有層水喺上邊，佢係冇，係啲點嘅。
會員10幾蚊啊，睇嚟。會員10幾蚊，如果唔係啊，都唔使美食節啦，攞佢去擺攤，佢淨係賣呢個，仲有烤羊肉串，好似係，但係烤羊肉串冇乜人食嘅啫，就係呢個美食節嗰陣最多人排隊，我哋都叫咗一份，係好滿意嘅。佢嗰啲酥皮咧就係咁樣黐住喺上邊嘅，咁你可以攞一隻已經清潔過嘅雙手啊，去挖佢出嚟咯。睇呢啲皮太豐盛啦，今日仲有啲粥都未食晒。不過其實咧，因為同埋個女嚟嘅。有個好處食得晒嘅比例係比較高啊，就係得嗰兩粒艾詞未食過嘅啫。嗰艾詞好難食。肉鬆啊？佢係。哦，肚餓嗰陣好食㗎啦，食埋個艇仔粥啦。幾多料嗱？而家就似艇仔粥啊！個女咧好識食嘅。佢食好多甜品嘅。係啊，佢好叻嘅。咁咧，你係咪諗住今日翻去整個蛋糕母親節啊？係啊，嗱，佢整個蛋糕母親節，整嗰部分就唔拍攝啦。等陣食完呢度咧，我哋去食個刨冰，食完刨冰咧，佢就翻屋企整蛋糕母親節，係嘛？咩蛋糕啊？打算整啊？唔話俾你。仲要唔話俾我聽添，到時整好之後就攞出嚟俾大家欣賞下啦，即係我食你欣賞我食㗎。一個豬啊！嗰啲葱花羹有冇人食啊？嗰啲葱啊？最終埋單咧就係呢個數75，咁點解咁少錢？梗係啦，團購嗰個已經俾咗錢㗎嘛。咁啊，你當嗰個係125啊，其實129喎，我記得好似，因為有啲優惠啊，各種減賣。咁啊，即係200蚊咯，200蚊，哦，食剩2粒，就係2粒啦。咁啊，呢個就因為個女話唔好食，我哋都估得到唔會好食得去邊嘅。咁啊，打包呢2粒，抵啊！就係200蚊食到咁樣樣。花款又多，係花款又多，又唔係嗰啲老生常談嗰啲，即使係蝦餃都好，佢都係咁樣蒸住上嚟，手工做嘅。嗰個燉奶更加唔使講嘅，75蚊，茶位又包埋，幾好啊！即係你可以，即係如果你話住附近咁啊，幾賺幾過癮，咁可以啊嘛。冇錯，208蚊咁啊，團購折舊啊7蚊。咁啊，下邊咧就係我最終另外再支付嘅錢咯，咁抵食啊，200蚊咯，係啊！而家已經12點，差唔多10點半喎，幾多客人啊？早啲嚟啦，好多名人嚟過喎，睇下先。左下角蘇小姐，蘇嘅，好多都係。呢度又有食神之一啦，係啊，上邊又有。食神之一啦，仲有周中師傅啊，係有嗰個阿黎梅啊，亞洲電視咁後生嘅嗰時，嗰時後生，嗰時我都後生，即係嗰好多都好後生。呢度仲有燒鵝都好靚喎，咁樣掛住喺度燒，唔係燒，係乾啊，吹乾佢啊，有2隻羊咯，宴會專家，即係喜宴嗰啲生意佢哋都會做埋。不錯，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同埋而家天氣已經轉晴嘅時候，仲有2滴雨，依家嗰2滴雨都冇埋。我哋去食刨冰啊、炒冰啊，仲有得咁大嘅酒家咧，嗰啲餐廳點心都唔會做得差。佢廚房爐頭夠大，蒸起身都熱啲、快啲熟啦，係嘛？唔係淨係快熟咁簡單嘅，啲爐頭夠熱咧，啲味道都好啲。於昌江路啊，繼續係塞車嘅。咁啊，一直往前行咧，前面有棟建築物嗰度咧，就係美術學院咯。你見過佢唔塞車？係啊，燈位多，冇錯，好多燈嘅。咁有啲車又要掉頭，咁搞到又有好多電雞走嚟走去，咁咪塞車啦。車流量大。咁多嘢食啊！明記海鮮食。講一條路係嘛，即係唔輸蝕過越秀嗰啲，有時越秀有啲地方仲冇呢度咁旺啊。廣州啊，佢話即係你話廣州經濟啊，行唔到去即係。最緊要識食啊，廣州人啊，
呢個又係啦，中午食飯喎，55蚊一斤，又或者碟頭飯，睇唔到幾錢。或者明記海鮮食呢個都唔錯㗎。以前咧，即係我講我細個嗰陣啊嚇，咁啊如果你聽見身邊有親戚朋友啊話要搬去昌崗住咧，嗰種感覺就係唔係啊嘛？昌崗你都去咁遠，你點樣翻工啊？平時難聽啲就係即係俾一種感覺就係比較鄉下咁嘅地方啊。咁但係事實上而家大家都睇到啊，當時仲有一種説法老一輩啊，寧要河北一張床，即係河北即係越秀啦嚇，大部分都係越秀嘅。不要河南就一間廠啫，呢度就係河南啦嚇，芳村啊更加唔好講啦。但係依家就唔同啦，淨係呢幾年先至變到咁高大上咁多商場嘅，都20-30年都係咁旺噶啦。最開始旺嘅第一個梗係江南西啦，唔使講噶啦，因為嗰度咧始終係近市工啊，近河北啊，海珠區啊，咁慢慢一路嚟到後邊呢邊啦，咁後尾開始旺咧就信和。咁啊，我嗰個年代咧，因為去咗花都讀書，好少嚟呢邊行嘅。其實我知道，當時好多初中同學咧，去邊度吃喝玩樂啊，咁咧就係呢啲啊，買文具啊，我記得係信和廣場前邊呢棟樓叫達標國際。咁啊，曾經有一段時間咧係爛尾樓嚟嘅。據說咧，當時嗰個老闆仲頂唔住嗰啲債務壓力喺上邊就係啦嚇。咁而家就唔同啦，而家就煥然一新啊，換咗個老闆啊，好似係發展商，咁啊重新租過出去咯。咁但係你話係咪甲級寫字樓咧？就其實佢最初應該係諗住係咁啊，但係可惜事與願違啦。但係你話會唔會啊變到死氣沉沉唔旺咧？咁又未至於。有咁多餐廳，面又有公寓啦，又一間茶點軒啦，大森林啦。後邊咧仲有好多舊嘅住宅樓嘅，咁啊喺呢個方向一路去咧，就其實已經去到江南西嘅。其實係3層嘅，第一層咧就係市工嚇，就嗰度就望到河南嘅啦，河北嘅嚇。咁啊再往下一層咧就江南西，江南西再後邊一層咧就係呢一度嘅。我如果講到近期最大最深嘅印象咧，就係疫情嗰陣封城啊，海珠區封咗半㗎嘛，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啦？呢度就係其中一個地方啊。而我哋而家企喺呢度，好似都係封住咗㗎。咁啊，當時我曾經咧有揸車嚟過呢度嚟帶大家睇下嘅，當時咁啊，梗係封鬼晒啊！而家就咩事都冇，遠遠我哋仲可以見到富力海珠城。成個海珠區咧最成熟最旺嘅咧就係呢度附近啊！姨同阿叔喺度講緊啊嚇，嗰個發展商當時我喺嗰度跳落嚟啦，後尾咧我唔知啊，做咩入嚟呢度？母親節佢話事啊，佢帶我入嚟呢度買手袋啊，定係買咩啊？行下商場咁啊！嗰度啊炭火烤肉，天氣熱咧係要行下商場嘅，啱啊！呢度咧就點都得，呢度仲有酸菜魚添，咁開始要排隊嘅咯。隔離嗰個係烤肉啊！我呢度個地鐵站，佢識路係啊，我知道佢好熟呢邊。烤肉套餐208蚊，同埋99蚊啊送5花肉一份。達標廣場就係之後我話你以前曾經做過爛尾樓嗰度咧，而家有咁多嘢食嘅喎都。大家翻到嚟呢度遊玩，其實呢度係幾好嘅，因為點解咧？尤其對於香港嘅觀眾喺對面就有巴士翻香港㗎啦。宜尚 Plus 酒店就喺呢度啦。前非常之合理，最平嘅房間係394蚊。咁然之後家庭房啦，500蚊，3人入住，1張特大床，1張單人床，可以啊，嗬。對面咧就係坐巴士嘅，呢度咧就係酒店。咁啊再上去上邊咧就係嗰個咩59樓定47樓嗰個茶樓咯。就算你坐巴士啊，唔係嚟到呢度都好啊。呢度過去海珠廣場地鐵站咧，就係應該係江南西市工，咁就海珠廣場嘅啫，即係轉線都唔使嗰種啊。至於巴士方面咧，我就查到啦，咁係中旅巴士嚟嘅。
就係呢個柏麗酒店，睇唔睇到柏麗酒店啊？咁啊，翻到香港嘅話，如果而家要翻去灣仔咁咪轉啊，1點20分都已經有車，都100蚊。咁你可以飲完個茶咁咪搭車翻灣仔啦。我見到個巴士喺對面啦，睇唔睇到？我咧仲有間廣州可能會算係海珠區最大嘅醫院之一嚟㗎啦。咁另外仲有一間喺赤崗嘅，赤崗嗰就再遠啲咯，嗰度係軍區醫院嚟嘅。呢度咧就係廣醫2院，應該冇搞錯吧？定係3院啊？呢度2院嚟嘅好似。5點半鐘開車，而家我哋食埋炒冰，再落香港都仲講得一次。你有冇簽注啊？我琴日簽注咗啦，佢冇簽注，梗係唔去咧傻嘅咩？邊仲有陶陶居啊，好方便去呢度。但係咧就揸車就痛苦啲咯，揸車就真係唔好。我哋都行翻內環。係啊，其實今朝我哋都有考慮過揸車，但係諗咗一諗都係算啦。門口有停車。餐廳係有得停車，但係條路就不好揸咯。完之後我又要走翻去攞。係啊，不如坐巴士好過啊，坐地鐵。梗係坐地鐵啦。坐地鐵係最好嘅。你話去咩增城從化芳村買餸啊，咁啊揸車去啦，市區唔好啊。地鐵站名就係呢個昌崗。咁啊，先留我哋飲茶嗰度 E 出口出嚟就到㗎啦，千祈唔好出口，因為咧呢個地鐵站係非常之大嘅，咁所以你出咗個口咧，你可能會行多10分鐘，過2條馬路都唔出奇嘅嚇。係8號線同2號線交匯。咁如果有時候你去到西關啊嗰啲咁樣咧，咩華林寺啊，覺得想再揾多啲其他嘅嘢食咁樣，你係可以一坐過嚟呢度昌崗咁啊，好多餐廳嘅，陶陶居、炳爺金牌姐姐煲嚇，去前邊食小食，同埋咧，如果你有心情嘅咧，行到去曉港站咁多小食啊，我哋今日唔行過去嘅。斜對面就係美術學院咯。我去睇人哋隻貓，嗰隻貓韞住咗喺個鋪頭裏邊，伸咗隻爪出嚟咯，喺度互動緊。好悶啊！隻貓喺裏邊，好無聊啊！珠區嗰啲地鐵站咧就好密嘅，佢唔似下其他好遠嗰啲地方。咁其實行前少少咧，就係我哋諗住食刨冰嗰度，同埋前邊咧就已經係另外一個地鐵站，叫做曉港㗎啦。呢個附近咧就好多嗰啲年輕人嘅小食嘅，因為點解咧？嗱，我估㗎咋嚇，因為對面咧就美術學院，通常喺啲學校附近咧都係好多呢啲小食店㗎。啲學生哥咧就肯定唔會話好富有啊，好多錢使啊，咁啊梗係食下啲小食就飽。而且事實上，啲學生哥都中意食啲新派嘢，你佢飲茶咧就有啲難度嘅，佢又唔係太受落。咁所以應運而生咧，等陣我哋去嗰度咧就係我哋都嚟過好多次㗎啦，好多學生哥去食嘅，咁啊炒冰啊嗰啲咁咯，好多嘢食㗎。只不過我哋有懶啫嘛，係啦，即係嚟坐多2個地鐵站都懶啫嘛。係啦，就係懶嘅啫，就係咁簡單。而家天氣熱少少，一頭汗啦，行咗幾步已經，咁咪嚟食刨冰就最好㗎啦。貓咪喎，呢隻醒目仔喎。怕醜嘅，一見有人行埋去就走開。即係新加坡嗰種貓。毛色似啲老鼠咁食，有啲甩毛。一肚腩你玩？揀咩口味咧？有得拼嘅。芒果冰30幾隻？芒果、蘋果、芒果15蚊，15蚊啦。淨芒果咯。加乜嘢咧？草莓唔使加草莓啦，就咁叫個芒果噶咯。淨芒果。芒果噶啦。係啊。草莓唔夠甜。25啊，草莓，梗係要淨芒果。係啊。係咪？而且芒果好食啲。咁呢條街咧就好多嘅，前面都有2間咧，但係都點講咧？大同小異啦嚇，同埋我哋又唔係食嗰啲好刁鑽嗰啲。咁啊，勝在咧呢度就香姐平價鮮果園呢度有位坐咯，5蚊一大盒，實在誇張。係芒果肉嚟嘅，睇住佢用啲芒果肉嚟打㗎。
不過睇嗰個係老婆，我入嚟嘅，攞個位咁解。哇！呢個時間食芒果嘅病啦。佢係將啲芒果肉打碎咗，然之後攞去炒，好滑。就唔加水嘅。你好鬼過食㗎，其他嘢15蚊嘅。哇！熱天好啊。好過食奶茶。而且我覺得仲濃過頭添啊，仲可以再淡啲，我接受到。加多啲冰，好滑啊，係啊。有一種係加芒果肉嘅。哦，下邊係刨冰，上邊係加芒果肉。嗰隻就30。哦，咁呢個好啲，呢個好啲。呢個性價比最高。咁大兜喎，睇下15蚊喎。呢度點都要一個芒果啦，係嘛？梗係要啦。咁佢嗰啲水仙芒嚟嘅，但都係啫，水仙芒都係錢嘅。你話真係好過食其他。嗱，你話飲杯奶茶咁樣，咩檸檬茶咁又係10幾蚊啊！而且咧呢啲啊，嗰啲連鎖式嗰啲冇咁容易做得到，因為佢啲水果都係新鮮嘅。咁嗰啲連鎖式配送唔得㗎嘛。同埋啊，利潤達到嗰種級別都入晒商場。而且呢個老闆醒目，佢唔會好刻意將嗰啲喺隔離買啲小食嗰啲客人趕走，因為好多人咧喺隔離買啲小食咁啊過嚟，佢都會使錢買個芒果冰嘅。隔離嗰啲小食啊，整個糯米飯啊，咁啊喺度食個芒果冰。後邊係個小學定係初中嚟嘅？小學嚟㗎。翻喺個學校。係啊。好耐啊，個女啲咁大個我哋過嚟食呢啲嘢。係啊，疫情嗰陣都食㗎啦。我知啊，美孚嗰邊有啲個低過啫。都唔係。小學定初中啊？小學。我6年級已經嚟。呢個冇好多年。 4年。6年級？6年級你都記得？4年啊。好。佢可以將佢分成2杯。咁如果你同啲朋友嚟嘅話，一人揸住1杯。係啊，咁你3蚊雞啫嘛杯。即係圍到7蚊1杯咁咯。7個半。7個半你飲杯奶茶啊，都10幾蚊啦，係嘛？小遺憾就係份量太大咯。你可以佢細款啲嘅啊。一買要買15蚊。越嚟越多嘢食啊！最出名就係呢檔陳李記，咁啊魷魚、燒魷魚都有咯喎。嗱，最出名就係呢檔嘅，又或者隔離嗰檔啊順達。咁最初就係呢2間開始做嘅，最唔同嘅就係個鋪頭名，但係其實裏邊都係一樣嘅啫。乜嘢？榴蓮右邊嗰個係乜嚟㗎？榴蓮右邊嗰個係咩嚟㗎？邊度啊？鋪上面嗰個文字。榴蓮係釋迦。乜嚟㗎？釋迦係一種水果啦。我梗係知啦。我好難解釋俾你聽。釋迦果咯，仲有雞蛋仔啦，半底10蚊都有。而且到中午時段咧，呢度啊必須要食㗎啦。呢個係一個小食檔嚟嘅，順營小食，哇排隊喎，咁啊係中午食飯啊嘛，冇位㗎啦。食咩咧？呢度係食糯米飯啊！現時我認為咧喺廣州最好食嘅糯米飯就喺呢度，大家有機會嚟試下。只係佢唔貴，佢係最大16蚊咯，最細8蚊咯。阿老闆娘就喺入邊畢緊糯米飯啊個桶。有呢個係賣魚皮啊嘛，同埋隔離係嗰個係賣嗰啲花茶。喺嗰度買完一個炒冰或者雞蛋仔啊嘛，過嚟呢度再買一個豬紅湯，然之後仲有糯米飯咯，奶粉都有添，係啊。2個地鐵站，老婆話翻去赤崗啦，咁冇問題，赤崗就直接唔使昌崗啊，就直接去8號線、2號線咁樣翻去。廣州火車站咯，咁但係咧，如果喺後邊咧行近啲嘅咧，就係曉港地鐵站啊，就去陳家祠方便嘅嚇。咁我哋都翻屋企啦嚇，因為個天咧話仲有15分鐘就落雨，啲小食咁啊，咦幾開心啊，幾甜。你睇邊度落雨咧？就係呢個天氣軟件啊，咩啊？15分鐘下小雨。哇！超級隱世，之前疫情已經知道佢哋啲嘢食幾好，應該日式料理啩。原來有6塊米芝蓮，
勁喎！食咩嘅究竟？又嚟到整蛋糕嘅時候，呢個就係阿女整俾阿媽嘅蛋糕。點解黑媽媽好似芝麻糊咁嘅？你可唔可以解釋下點解黑媽？竹炭啊，唔係攞嚟刷牙嘅啫咩？竹炭可以用嚟煮蛋糕嘅，做蛋糕嘅。呢個係咩部分啊？個底。哦，即係個蛋糕底。因為我唔識咧，觀眾都唔識噶嘛。我要等嗰個奶油送到，今晚送到之後再煮。我今晚仲要等個奶油送嚟啊！係啊，嗰個快遞員催咗1萬招都未嚟。因為落雨啊嘛。唔好切啊！咁我上邊就唔使玩嘅。哦，即係阿媽就諗住切開佢。係嘅。但係其實你就等緊嗰個奶油。係嘅。咁奶油佢要唔要一層層㗎？唔係，我等一個奶油，跟住整上面一層芝士上去。哦。咁屋企啲奶油唔得咩？係啊。嚇！咁啊，又嚟到晚餐時間啦！今晚咧就落雨啊，所以喺屋企食。呢個係炒咩啊？你遮住咗睇唔到。哦，炒絲瓜，有少少窿先好食噶嘛。哦，正啊！哇，好香喎！今晚仲有雪糕啊！哦，唔係嗰個蛋糕。哇！呢啲鑊夠快啊！嗰啲係生粉嚟㗎喎。鹽啊！我鹽落少少鹽，一落咗鹽咪出水㗎咯喎。啲水係自己榨嘅。哦，因為有啲水蒸氣佢先會乾，先會熟嘅。終於打完個芡咧，哇，靚晒！打咗個好似可以攞去出邊小炒嗰啲咯。現炒快餐。係。即係佢又唔係廚房嗰啲現炒快餐嗰種嚟嘅啫。咁就鑊氣啦，要自己咁同埋嗰個爐頭咧，要買好多個眼嗰隻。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晚餐，好簡單啫。其實咧，大家有睇近日嘅影片都知道邊樣嘢喺邊度嚟㗎啦。呢個果汁豬扒同埋嗰個炸嗰一嚿嘢嗰個咧，就係喺西村嗰集嚟嘅咯。咁條青瓜好似係喺龍津路市場買嘅，咁啊就係咁噶啦。牛肉係之前買嘅，唔係呢幾日買嘅。終於又嚟到切蛋糕嘅時候，哇！個造型好新。哇！母親節切蛋糕啊！哦。有啲幸福啊！咁你哋有冇見過咁嘅蛋糕？我要好少得㗎，我好飽。哇！好似好靚咁喎。係咯。個女又唔嚟介紹下，佢係細個嘅整到。特登整細啲嘅。哇！哎呦，好靚喎！哇！呢個質感好正喎，揾咩整啊？我食一啖。果然不錯啊！唔似芝麻糊啊！芝麻糊，我哋咁黑嘅，係咪烤到燶鬼咗啊？梗唔係啦！唉，黑到啊，搞到，好食啊！好食真係好食。